經濟低微嘅時候，啲客人即係唔係唔去消費，咁反而我覺得係佢哋係消費得比較謹慎。當我對佢好嘅時候，咁佢哋自自然然會想留喺度耐啲啦，咁同埋會轉移到個客人度。講翻頭先啦，你講，我覺得你除咗講 hard sell 之外咧，其實都帶出另一樣嘢嘅，就係 over sell。我俾咗呢嚿錢，我係本身當去班，我可能打3次，打咗3次之後都可能係冇效果咧。咁我覺得呢個就係 over sell。喺客人同員工之間，你會點揀？話呢個問題話呢個好 tricky 嘅題嚟嘅喎，你答得唔好，兩邊都唔討好。不過對我嚟講，咁爸，點解你仲叫我做 Viva？你個眼波係咪有問題啊？我只係菲律賓嚟嘅啫，唔係後天曬黑嘅。你唔好以為遮住我就望你唔到啊！有冇跌親啊？不過你找埋張單先啦。其實淨係1蚊膠隊費嚟嘅啫。嚇！其實我哋攞住呢個 logo 就已經係優質美容院啦，唔使咁驚㗎。改變過去，建立信任，彩虹美容品牌優質認證計劃。嚇！1蚊唔使解釋咁多㗎啦。好，又開始今晚靚靚陪審團。呢個嘉賓咧做呢盤生意好多年噶啦，好誇張。你過幾多年？唔使估，我識佢嘅，因為係人都好多人都識佢嘅，即係我諗係唔止係一代添嘛，可能係2、3代嘅屋企咧都會咧，即係用到佢哋嘅公司嘅 service 咁樣嘅。係啦，我點解識咧？因為即係之前都訪問過啦，同埋咧我仲有少少腹肌嘅時候咧，都係啦拍過佢哋一啲嘅公司嘅廣告啊，係啦，咁揾翻出嚟黐住喺後邊。係啦，所以咁就咧即係哇，好即係。差唔多係從事呢個行業啊，美容業界嘛，係50年咁滯喎。係啊，有冇啊？50年有啊有啊。梗唔係你啦，你得個20歲。係呢啲真係好聽啊，係啊。院嘅一個嘅行政總監啊 Lavina 你好。點樣可以由媽咪嗰代嘅管理嚟到而家你呢一代嘅管理，至到你所有嘅營運，其實每一個時代都變緊噶嘛。經過咁多年，其實都經過好多唔同 up and down。係好匪夷所思，因為好多人都覺得話，美容都唔係咁易做啊，尤其是可能面對呢10幾年嘅一個變化咁樣，係咯。最主要你覺得點解可以你哋一路 keep 住又繼續可以又可能擴展啊咁樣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真係我哋自己嗰個公司嘅宗旨。咁呢個就即係講翻就係好多年前40幾年啦，即係媽媽嗰時由零開始嘅時候。咁我覺得我哋即係佢嘅宗旨就係我哋要對每一個客咧都好似當朋友咁。咁而隔咗咁多年啦，咁我哋亦都係守住呢個宗旨。咁所以呢一樣嘢亦都係我覺得係我哋優勝之處嘅。若果係喺面對緊一啲環境嘅影響，例如我哋疫情嗰陣時未有 block 嘅情況出現嘅，咁你哋咁大集團嘅時候，其實點樣去維繫呢？點樣去維持？其實當時咧又真係一個好大嘅關口嚟㗎，細鋪都搞唔掂㗎。係啊，係咯，大鋪。咁我哋嗰時真係即係好好彩，因為其實我哋即係有好多客人都跟咗我哋好多年啦，咁亦都係好信賴我哋。咁同埋我覺得，如果即係經濟低微嘅時候，啲客人即係唔係唔去消費，咁反而我覺得係佢哋係消費得比較謹慎。係啦，真係會問好多一啲唔同嘅問題啦，跟住之後要知道多啲，即係資訊會比較多啲咁。但係你請咁多人咧，其實點樣去 control 個管理啊？哇！人呢一個咧又真係另一門嘅學問啊，係咯，都變化好大係嘛？你就算可能你係可能你已經係第2代咁，但係都20年啊嘛。呢20年入邊可能啲人嘅質素啊變化，請人都係。即係覺得同以前都好唔同，好唔同，即係有唔同，即係講啊，即係唔同 generation 咧。講出嚟 feel 到有好有感受。係啦，同埋好有個年齡感喺度咁樣。咁我媽咪嗰時即係好耐之前啦，都成日有一句就係話，即係同事喺公司嘅時間對住其他同事嘅時間，可能仲多過對住屋企。當我對佢好嘅時候，咁佢哋自然會想留喺度耐啲啦。咁同埋亦都會
即係會轉移到個客人度，即係亦都會覺得啊，咁我都可以對個客人。所以你哋好犀利嘅，即係除咗你哋自己做生意做得耐之外咧，你哋啲員工咧真係做得好耐嘅都可以。係啊，其實我哋好多員工咧，即係20年、30年都有，仲做得耐過你啊嘛。係啊，冇錯，真係做得耐過。咁好似啱啱早嗰幾年，我哋有一個同事，跟住之後即係聽講啊，都係佢18歲嘅時候入嚟公司，咁跟住一路做即係升職啊，即係美容師一路做到經理級，去到而家湊孫啦，而家湊孫啦，跟住之後早嗰幾年榮休啦，榮休啦，咁我哋就同佢搞一個好大嘅 party 咁樣。譬如可能嚟緊呢一代咁樣接落去啦，佢哋會唔會特登去group 埋一齊上嚟有個 family day 咁樣約會嗰度？會㗎，即係譬如話好多媽媽會帶小朋友啊，咁頭先講嗰個就年紀比較大啦，咁可能有啲就係譬如話小朋友可能青春期啊有暗瘡啊嗰啲，咁都會一齊上嚟咯。咁媽媽就做佢自己嘅嘢，咁小朋友就處理暗瘡呢啲咁嘅問題咯。因為我覺得而家咧去啲美容院好難得會有呢啲 family 一齊，多數朋友都好似好驚俾人sell 啊咁樣。所以美容院都係㗎，同有啲人話同裝修即係一樣嘅，即係通常我都係話唔想介紹嘅，費事即係有手尾跟嘅，即係你好難會揾到一間係話即係好，即係好信得過咁。但係呢啲譬如你哋啲去到咁多年嘅，大家都知咩事啦。咁咧就會唔會其實同你哋嘅經營嗰個理念，可能你嘅手法都有關咧？你哋係咪都即係唔係唔 hard sell 嗰啲嘢㗎？會唔會？即係呢一行都會即係覺得 hard sell 好似有個污點喺度咁樣。咁我覺得而我哋公司就個行法會有少少唔同啦。咁我覺得即係個客上到嚟，咁佢係有問題想處理。咁我覺得以我哋方面，我哋亦都要盡忠職守，係咪先？佢上得嚟時候咁嘅問題，我哋有個專業，跟住之後去解答個問題。咁我哋就睇翻佢咯，即係譬如話可能喂佢真係有咁嘅需要，我哋聆聽咗佢啦，跟住然之後咁我哋就會即係介紹翻一啲啱佢嘅嘢咯。咁我哋就如果佢話唔啊，我都係或者呢一個 moment 我唔需要啦，我唔想啦，咁又冇嘢㗎。咁因為我覺得即係你short term 或者你真係 hard sell 個客，你可能真係有一單生意。咁但係你如果一個 long term 嘅，你會塞咗一個即係信賴，唔會幫襯幾十年咯。冇錯，咁所以即係咁嘅選擇係一定係揀後者嘅。hard sell 嘅感覺咧，我就係覺得係個客消費完一個地方帶出嚟嘅感受。咁點解佢會有呢種感受？你估下？因為喺我唔同意嘅情況下，或者成咧，我冇諗住咧話預算啦，係啦，跟住咧就因為要幻想個畫面，跟住就因為都有我未係做 facial 俾人 hard sell 啫，做其他嘢試過噶嘛，就冇預算係啦，用呢個 budget 去做嗰樣嘢，跟住咧就講俾個 sales 啊，或者嗰啲 consult 啦，跟住就終於都係俾咗嗰嚿錢，就行出門口就已經喺度諗啦，同埋成日都係諗啊，其實。咁樣就俾佢 sell 咗，真係冇預備呢筆嘅喎，咁樣即係佢呢個就會有個頭先就覺得佢有個 hard sell 情況出現。咁喺我嘅角度呢樣係其中啦。我諗最重要咧係喺客戶消費咗之後，未得到佢想要嘅結果或者服務，例如 book 時間，例如我買咗個療程得唔到預期嘅效果。打擾緊佢休息啦，瞓覺咁樣，不停有人講嘢，叫你加錢做其他嘢，即係呢啲嗱。講真，我唔係誇張地講，我相信每一位行入美容院嘅時候都會有呢一種經歷。咁好啦，我又想問翻你咯。喺你呢個情況喺你公司會唔會發生到，或者發生嘅時候你會點處理？首先我講翻頭先啦，我覺得你除咗講 hard sell 之外咧，其實都帶出另一樣嘢嘅，就係 over sell。即係你hard sell 當然大家都好明白啦，就係譬如話好似你咁講令到個客好唔開心，我消費得啱啱先，覺得或者呢一樣嘢唔係我需要嘅嘢，你做咩要逼我買咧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 hard sell。咁而頭先你哥亦都有帶出另一樣就 over sell，就係話我俾咗呢嚿錢，嗱我係本身當去班咁樣，咁你而家同我講我而家咁嘅情況可能打3次咁啊，跟住打走噶咯喎咁樣。咁但係點解我打咗3次之後都可能係冇效果咧，或者即係效果唔夠好咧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就係 over sell 咯。咁我哋嘅 training 咧都比較多嘅咁啊，所以其實即係由所有同事無論係幾多啊幾密啊？
嗱，其實咧，譬如話，如果我哋現有㗎啦，即係譬如現有嘅，我哋至少一季都至少會有一個。咁而我哋即係中間啦，我哋都會睇嘅，即係譬如話，喂，見到可能喂點解呢一個同事佢可能嗰個講嘅嘢個 theory 上面嘅嘢好似唔夠好喎，係咪已經之前 training 嘅嘢唔記得咗啊？咁我哋又會特登開一啲即係特別班，即係開啲特別班俾佢哋。咁無論係一啲經驗㗎啦，即係譬如話一啲新嘅經驗，我哋都會請啦。咁跟住之後，可能有一啲係冇經驗嘅入嚟，咁我哋係有個 system 嘅，即係譬如話佢入到嚟，咁我哋有晒 schedule，即係你可能譬如話第一個月你要 achieve 到啲乜嘢，跟住之後你 theory 要知道啲乜嘢，跟住之後幾耐我哋係會有個 hands-on 嘅即係 training 嘅 test， 即係你一日咧唔 pass 咧，我哋係唔會俾你接觸下。即係佢哋多咗啲咁嘅training 咧，就係可能避免咗頭先你講嘅 oversell 啦。冇錯，即係你唔會去誤判，就係以為同個客講3次就去咗呢班，其實咧以佢經驗就可能要5次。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呢樣嘢都好緊要。咁若果個女仔，譬如喺觀察皮膚嗰方面未夠經驗，你哋嘅培訓係應該點？因為其實我而家遇到嘅問題咧，就係做嘢冇問題 ，train up，使用產品冇問題，再 train。但係若果喺佢判斷嗰方面唔夠嘅時候，你哋會點樣協助？其實咧呢一樣嘢咧好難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點樣咧就唔理啦，就入咗一部好勁嘅皮膚分析機。咁你跟住就因為好多時咧，即係譬如話用肉眼睇係睇唔到，真係睇唔到。大家唔好拗啦，儀器科技，你影相啊！今次咧你做咗啲乜嘢？隔咗幾次影翻幅相，咁你就唔好拗啦。大家想拼埋一齊，咁你實見到啦，有效果。好好啊！呢部機咧喺出邊 sell 咧，即係講緊攞呢部機嚟嚇人噶嘛。好好啊，咁樣係咁樣就好好利用呢部機。咁跟住就協助啲美容師點樣去幫個客改善個皮膚問題。若果真係唔好彩，收到個投訴係關於個斑咯，我哋成日都接觸噶啦，係打得唔好，或者冇效。冇效都應該唔會投訴嘅，最多走嘅啫。係打得都唔係㗎，好難講㗎，咩人都有得投訴㗎。你當係咁樣先啦。咁而家最慘嘅係打傷啊嘛，係啦。咁你打傷你會投訴啦。咁你收到呢投訴喺客人同員工之間，你會點揀？話呢個問題話呢個好 tricky 嘅題嚟㗎喎，答得唔好兩邊都唔討好。不過對我嚟講，我就即係好簡單，我自己覺得，即係唔係話即係我覺得一件事發生咗，跟住然之後你最緊要就係睇翻個事實。跟然之後，即係咁好似我哋公司啦，我哋會有個即係可能收到投訴嘅程序，我哋要點做？咁通常我哋就即係第一樣嘢啦，咁一定要係問咗個客，了解咗個客即係點解有個咁嘅投訴啦，咁佢見到啲乜嘢啦 ，feel 到啲乜嘢啦，咁跟住之後，咁我哋就第二步就會去問我哋嘅同事啦，咁樣。咁其實即係我自己覺得咁如果首先我哋嘅同事 training，我覺得係都足夠嘅。咁跟住之後，咁所以變咗譬如話好多時嘅多數都係個客係需要被尊重啦，跟住之後咁，但係亦都係有樣嘢就係我哋嘅同事係我屋企人啦，咁所以呢一個好似你咁講係要拿捏，但係去到最後尾一步就係睇事實咯，咁樣咁跟然之後，咁如果個事實係咁嘅時候，其實即係大家都講道理啫嘛，係咪先？咁我覺得正常嚟講喺我個經驗裏邊大家好好溝通嘅話，咁其實就即係多數都會容易解決嘅。係啦，就係溝通咯，即係大家都唔好令到自己嘅情緒又牽掛住先。即係好多就唔面對避咗個客咁樣就唔得啦。其實遇到問題第一時間將情緒擺上台係一件十分錯嘅事嚟嘅，尤其是我哋女人對女人啊嘛。咁所以我哋就好想用呢一個問題，用你嘅答案 group 埋一齊，就係話原來我哋大家都係有得傾。有啲客都會有好多嘅要求噶，即係可能明明都見到有效啦，我哋咁啊唔得啦，爭啲啊，呢度咧有笪嘢，即係可能佢睇到我哋睇唔到嗰啲咧，咁你會點樣咧？點樣處理咧？其實咧呢個容貌焦慮咧，真係過去我諗呢10年啦，係真係多咗好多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因為 social media，即係將自己即係 compare to 其他人。係啊，同埋好多嗰啲咁嘅鏡頭濾鏡，點解邊個話都咁？係咯，明明佢同我都差唔多年紀，咁但係點解佢咁滑淨啊？其實佢又冇諗過，係啦，可能佢經過晒嗰啲嗰啲即係執過晒濾鏡咁成，有呢啲多咗嘅。係真係多咗嘅，咁同埋都會比較嚴重咗。
咯。咁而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哋即係見到啲咁樣嘅客人啦，咁第一我哋即係所以點解就係我哋要有個皮膚分析機啦，就係因為咧都係俾翻佢自己睇，因為我哋部皮膚分析機係有即係有 AI 大數據，咁所以變咗咧佢係會即係可以話到俾你知你咁嘅年齡，你咁樣嘅情況，可能 compare to 同年齡嘅，佢會照完之後唔想照啊。係咁都有呢啲客人嘅，咁佢咪更加想去改善咯，係咪先？咁但係調翻轉，好似你咁講，有啲本身其實都已經 OK 噶咯喎，咁但係佢即係都係好追求，好似真係太完美嘅，咁我哋就會用翻呢啲數據，就話翻俾你其實你唔使咁擔心啊，你咁樣嘅情況係啦，其實已經好好啦咁樣。咁有時真係唔係話個客人話，喂，我想做呢樣，我哋就要跟住去做。即係我覺得我哋都有我哋嘅專業，我哋都可以根據翻佢嗰個情況，俾翻一個即係實際少少咯。即係我覺得唔好淨係追住似邊個明星嘅，或者點樣，即係覺得自己靚就 OK。又多咗咧專家咧，即係而家資訊發達啊嘛，可能你身邊啲朋友又個個都以為自己好識嘢，哇咁啊係咁即係係咁批評啊，話你呢度唔得啦，呢度咁樣啦，咁就搞到佢自己個人好緊張啦。所以唔好啊，千祈唔好。你今日咪帶咗送啲嘢俾我哋啊？有禮物喎，我哋好少可有禮物收喎。想嚟，不過唔係我收。手揈揈。有啲咩咧？係 Rowena。咁今次咧就係咁嘅，因為咧我哋 Una 咧就啱啱今年年頭啦，就喺日本就入咗一部全新香港第一部嘅儀器叫 ItLift， 做一次就等於做3部機嘅效果。咁裏邊有啲乜嘢咧？咁啊就係有呢一個嘅平衡超聲波啦。咁跟住之後有高能量 RF 啦。咁同埋咧佢嗰個深度咧係可以達到去 Smart 層。即係到4點，即係皮膚4.5mm 嗰度做一個 V 面，即係類似 ultrasound 嗰啲 defocus 嗰啲。冇錯啦，即係內鏡鼻咯。係啦，冇錯，仲要一部機可以做晒3部機王嘅效果。即係又有效果，又可以幫你慳時間，即係咩都快咗啦。冇錯啦，靚咗快咗。咁咪好痛咯？會唔會啊？咁啊唔會啊！呢樣你又放心，因為多數即係大家都會覺得哇咁勁嘅機會唔會好痛啊、好辣啊？係咯。咁但係佢嗰個冷卻 system 係做得好好，咁所以變咗咧，其實我哋而家做咁耐咧，其實個客都即係覺得冇問題嘅，接受得到，唔使食止痛藥嘅。咁即係咩年齡層都啱做啊！即係脂肪多嘅面都得，冇脂肪嘅面都得。冇錯啦，lifting 又得，即係減脂嘅又得，因為佢嗰個有3個唔同技術可以針對唔同嘅嘢咯。咁如果眼啊頸嗰啲咧，做唔做得？都可以啊，都可以。咁但係你話眼珠上面梗係唔得啦，咁但係眼周圍嗰啲皮膚咧都可以做。都可以做嘅。咁啲咩雙下巴嗰啲會唔會令到你又好咗啊？Jawline 做得特別好，特別好添啊！特別好，係啦，個收緊效果係非常好。但係如果佢係包面啊，跟住之後或者佢可能年齡開始即係令到個皮膚下垂啊，嗱咁呢啲咧我哋就可以改變啦。咁啊，尤其是可能年齡即係繼續上嘅時候啦，尤其是點解我話 Jawline 特別好咧，就係呢啲位置係會比較容易鬆。係，喂係喎，咁呢部機咧咁犀利啦，咁啊，但係屋企而家好興有啲都家用嗰啲嘛，咁係咪家用嗰啲同呢啲係冇得比嘅咧？直情係。咁一定係兩回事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家用嘅，咁我真係覺得都係有用嘅。咁啊，只係但係有限咯。咁始終個程度係會好唔同嘅。咁啊，譬如話佢即係佢係當然係好方便啦，可以自己喺屋企日日做。即係都有啲效，即係叫做真係好過冇啦，係咪？係，冇錯冇錯。咁啊咁好嘅機，咁啊今日咧就有一個即係阿 Rowena 咧嚟到咧就話有個價錢咧即係好優惠嘅，就幾乎係即係差唔多半賣半送俾大家嘅。只要大家咧咁啊靚靚應援團嘅 Facebook 專頁咧 PM 或者留言咧，咁啊可以咧就得到咧名額咧，我哋有3份啊。咁啊平時咧要做一次呢一個嘅療程咧，就要差唔多成咧即係5000幾蚊嘅嚇。咁啊今日咧咁啊就會送出一個優惠啦。咁啊就係去到咧就係唔使3000蚊就有啦。咁啊，大家只要係啦留言啦、PM 啦，就話好想即要啦。咁啊，同埋名額有限啦，3份啊，先到先得嘅我哋。咁啊，另外都有啲嘢喺最後都想問下 Rowena 係咪？係啊，我想問咧，你塊面好光澤，好靚。多謝。係啊，你咪日日做 facial？係啊，日日做 facial 唔得，塊面會爛嘅喎，日日做 facial。應該係唔得嘅，日日做 facial 會過載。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除咗搽嘢之外啦，其實都好緊要就係即係自己要 take care of 自己個身體啦，係咪先？即係唔係淨係齋皮膚。我知日
邊都要你入邊即係各樣身體機能啊、內臟好嘅，你個皮膚都會自然好啲噶嘛，係嘛？一定啦。咁有啲人咧係中意揀嗰啲名牌做護膚品嘅，你點睇啊？我覺得又冇乜所謂喎。總之我覺得係佢適合你，你覺得搽咗係真係對你有幫助嘅。咁因為我覺得護膚品係有幫助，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咁一定係做 treatment 做儀器，跟住之後係個幫助係會即係重大咯。其實我自己喺屋企咧就乜嘢牌子都搽嘅，我最雜咧係搽到20蚊一支都有噶。咁犀利？點解咁樣？係咯，唔係啱皮膚用咁慳嘅，唔係慳啊，係啱皮膚用咪得咯。係咪即係唔係話一定貴就一定係好噶啦？唔一定㗎，真係唔係喎。係啊，同埋要啱唔啱喎？揀翻質地咯，每個質地有唔同層次㗎嘛。係啊，你撈亂咗個步驟搽，你都會嘥啦。係咯，同埋會生粒粒。係，係啦，咁啊有啲咩嘅疑問啊，即係都可以繼續揾你啦，解答啦嘛。但係大家係啦，即係有啲嘅美容上面嘅詢問啦，或者啲經歷咧，都可以咧去我哋靚靚應援團啦 Facebook 專頁咧 PM 或者留言啦，高力豆沙咧親自會為你解答啊。咁啊，今日咧就多謝晒啦 Una 嘅行政總監啊 Miss Loanna Law 嘅，多謝晒，多謝晒， Thank you，拜拜，拜拜。